我做證啊，佢睇緊住啊，佢話睇緊住嚟做啊，乜嘢㗎？乜嘢？睇嗰樣先，黑社會啊，佢話黑社會啊，嚟啊！喂，我有包乜鬼啊？你車牌啊？點撚樣啊？好撚打得啊？點撚樣？我嘅你都係車牌啊？俾人哋，乜撚嘢啫？我喺你度啊，嚇！我喺度啊，我一定唔會打你。屌你老母！嗰啲行乜埋做咩啊？我行埋翻落嚟又嚟㗎！屌你老母係！你走啦，乖撚子，屌你老母！你影撚衰就香港人啊！你影衰就真係你知頭知尾。喂，乜撚嘢睇住做啊，八婆？你講乜撚嘢㗎？乜撚嘢啊？你好撚有型㗎！係啊，打！我點解打你啊？啊，收聲打啦！你啊，八婆！影住喎，屌你老母影低佢！佢仔而家上網㗎嘛？屌你老母！要關你落去做咩啫？你入嚟先啊！你好咯，跟住你過來啊！打俾你聽，趕緊衝上來就走咯！聽我講，我跟你講，我唔撚嘢講，他是故意給他裝的。你先上去啊！一會兒再到。俾裝真喎，你有音有 CCTV 㗎。我覺得野肥仔，我打交啊，兩隻打實我啊！屌你老母閪！而家叫埋隻手，咁撚走啊！點解冇撚走㗎？係啊，點佢呢？喂，呢個香港人啊，講撚明啊，睇住撞啊，係咪啊？成家人落車啊，打交食屎啦你！喂，咁樣睇翻個位置啊，佢唔係啱喎。咁撚有型喎，睇撚住撞我話，影撚衰啲人啊，係老臭閪！真係好過。係啊，認撚咗啫嘛，我做證，中國法律個撚樣唔識啊，佢話撚明撞睇住撞，你話俾阿 Sir 聽得㗎，掟我冇真兩明。老師，他說他故意給他撞的，我可以出去，你明白啊？我也聽到了，聽到了。講到有電話撞閪車，係啊，真係唔撚抵得㗎一樣。知道唔到係啊，告佢得㗎，我全個人做證，佢故意撞嘅。得，好啦，你食多面，你聽撚住啊，明仔。喂，我就係唔撚抵得你啊，故意撞你我冇臭閪。唔撚識啊，路見不平啊，八婆。係啊，你話咩？個個都打得出嚟㗎啦，打嚟我哋打得出嚟㗎啦。係啊，打佢啊，撞咁撚嘢，係咪啊？肥仔，影睇住啊，邊個得六啊？走啦，做架兩。喂，之後咧點樣樣啊？咁班啊，好撚似你咁啊，鵪鶉。硬啦，唔關你事。係咯，扣5分。喂，你兩個咧？你咁嘅意思啊？做的波啊，唔理關我事。咁撚有型。你而家開車啊嘛，碌柒走，你就企啊，你走啊！